嗱，我身後邊咧就係赤柱聖士提反中學。咁你大到呢度見到呢一片嘅草地球場咧冇變，呢度冇變啊。咁但係以前咧就當然冇咁靚嘅圍欄啦，一般都係啲鐵絲網啦。咁同埋咧係公眾嘅，咁而家叫鄧肇堅運動場啦。咁以前我哋赤柱啲細蚊仔咧係隨時可以行入嚟踢波、打籃球。咁咧而呢個而家見到呢度呢個龍門位咧，其實以前咧就唔係足球場，係棒球場。咁我咧以前細個咧就喺呢度打棒球啦。咁嗰陣時咧就赤柱得2隊棒球隊，一隊叫做天龍，一隊叫超人。咁咧就全部都係啲街童，係佢哋招募上嚟咧係打嘅。咁嗰陣時嘅水準好高嘅，因為咧好多日本人啦，又好多美國人啦，因為你知呢兩個民族係最中意打棒球嘅。咁我哋以前咧就喺呢度打棒球啦。咁而你再見到咧而家嘅建築物咧新嘅嚇。咁另外而家我右手邊呢度咧，以前呢度咧就係叫洗衫房。咁咧所有嗰啲宿舍嗰啲衣服啊，學生衣服咧，全部都喺呢度洗嘅。咁以前就好簡陋，好似頭先8間屋嗰啲屋咁樣嘅。咁但係而家咧拆咗之後咧，又起咗呢度咧，應該係學生宿舍啦嚇。咁呢度咧，亦都孕育過一個香港都幾出名嘅足球員，叫做黃耀信。佢當時就係住喺呢個聖士提反嘅洗衫房嗰度，因為佢嘅爸爸媽媽咧就喺嗰度做嘢嘅，咁佢哋個宿舍就喺嗰度。咁而佢點解咁好波咧？佢以前咧就一個人咧，成日拎住個波，晏晝咧就喺嗰度對住埲牆咧，係咁喺度踢咁踢。所以一個人嘅成功咧係有原因嘅嚇。咁而另外呢個場咧，以前亦都曾經咧係俾好多香港嘅甲組球隊咧係我嚟練波嘅。而當中仲有一個好出名50年不變佢個足球策略穩守突擊嘅郭家明咧，當時踢流浪嘅時候咧，都成日入嚟呢度練波嘅。